大家好啦，咁就歡迎收睇 Minecraft PE 嘅切勿放棄生存啦。咁就今日即刻拍第二集，同大家講過呢，咁就挖完礦就同大家我講得到嗰啲乜嘢啦。咁就結果呢係攞啲咩呢？我係攞咗一大堆冇用嘅嘢，咁只可以咁解釋啦。咁我真係好冇乜用途啊！呢啲基本上真係好廢啦啲嘢。咁就都起碼有啲好嘅嘢嘅，就揾到4嚿鐵啦，咁都唔錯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我哋而家唔瞓覺住噶啦，咁我哋就而家呢，就去準備征服埋呢個骷髏谷呢，就諗下有咩辦法可以處理咗個烈焰神嗰個地方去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首先就由呢個位開始攻略嘅。咁就上一集大家應該睇，如果睇過嘅話，你應該記得咗點亮咗一 part 㗎啦。咁就而家繼續點亮一啲比較難點嘅地方啦。咁就呢啲位呢，就 OK 嘅，咁點呢度啦。咁就點亮咗就 OK 㗎啦。咁就而家呢，我哋就點側邊啦。咁就其實我覺得征服咗山頂就先最好嘅，不過就而家我哋咁樣就唔係幾，咁就點住呢啲位先啦。咁我覺得呢啲位比較易點嘅，要整光我哋都係比較上簡單，咁就點住呢啲位先嘅。咁就大佬，喂，做咩啊？生怪箱啊？嘿，有生怪箱，睇嚟真係有，哦，恭喜我講中咗。喂喂喂喂喂，流嘅喎！哇哇喂喂喂哇哇！喂，走唔切啦，今次大鑊啦！今次大鑊啦，嗱，我哋死梗啦！咁就節哀順變啦，今次。咁就睇下有冇機會捱到返屋企啦，應該得嘅。咁點解一路會有雞蛋？我唔清楚啊！我淨係知道我而家要趕住返去，再唔返去就會死嘅。哇！好危險啊！瞓覺先。估唔到仲係竟然未仲有生怪箱未清理嘅，咁就真係有少少甩漏啊！哇靠！咁呢兩隻嘢點處理呢？咁就我哋而家先諗一諗辦法，點樣補翻血先啦。咁就而家，咁我哋而家就好啦。咁我哋諗個辦法，可唔可以有機會做到弓箭出嚟嘅？咁應該整到啦，希望啦嚇，應該整到弓箭嘅。咁就可以，咁啊整弓箭呢，就好似應該唔夠材料喎。咁就哇，咁都 OK 啦。咁我哋而家就繼續，好啦，搞掂啦。咁我哋而家返去先。咁就對面嗰兩條友呢，我都諗到點應付啦。咁我哋先回血，後乜嘢啦？咁就而家回血，就要食一食麵包啦。咁就我知道對付獵人嘅方法就要用水桶啦。咁我哋就整一個水桶出嚟，咁就解決佢哋啦。咁而家個水桶收一收埋先。咁呢度仲有一個呢啲嘅，咁就都係唔好用住啦。咁就因為有3條線嘅，咁我係可以整弓噶啦，咁就 OK 啦。今次有希望啦，我哋。咁我整個弓出嚟先。咁我哋有箭嘅，我記得呢度14支啦。咁就好啦。咁我哋射死佢哋先。我招。
我招哦，射歪咗，大鑊啦！嘥晒箭。喂，冇大鑊，今次真係大鑊。喂，冇啦！今次我哋如果冇晒箭呢 OK，有機會可以殺到是但。好啊，殺到啦！咁我哋弓箭法唔係幾好啊。喂，得返5發啫，我再射，呢隻殺到啦。咁最後呢一隻就，哦，射失咗。呢支就得返3支，咁就唔好理佢啦，都係我哋。咁 OK 噶啦，咁我哋攞埋個稿啦。啊係喎，用鐵稿先啦，鐵稿 OK 嘅。咁我哋就剷平埋最後嗰2個嗰個叫咩啊？生怪箱啦。咁我哋而家執咗嗰隻雞蛋先，隻雞蛋喺邊呢？唔見咗啊！唔見咗就算啦，我哋就出發啦。咁就其實雞蛋冇乜用嘅，冇嘢做先攞嚟掟啫。又有蜘蛛啦，咁我哋斬一斬你先。我哋叫佢跳上去呢？請問你唔好走啦，喂！我要斬你啊！哇！好啦，咁就 OK 啦。咁我哋而家要攻略咗嗰2個生怪箱先。咁就血量都回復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就而家快啲搞掂埋2個生怪箱先。好啦，睇嚟我哋今日征服呢一個生怪地區都點講好呢？有啲難度啊，因為始終太好大啊呢度，咁就有啲難解決嘅。呢度又有煤炭喎。咁就乜都冇啦。哎呀，跳唔到添，我再跳。哎呀，又跌咗落地下。好，喂，仲跌，繼續跌啦。喂，咁就呢啲地形比較難行啊。咁就仲有呢一個生怪箱，竟然漏晒，真係有少少離譜啊。咁就應該都 OK 噶呢一個地帶。咁就其實成座山谷呢，要點光晒佢，其實都幾難嘅。咁就而家就都冇晒機我度啦。咁點好呢？可能我哋要整理個掣。我今日唔記得帶弓箭嚟，喂大佬，唔好咁衰。你殺你嗱呢啲黐線嘅。喂，我已經嗱，其實呢，我已經呢個位其實已經好近惡魔地帶㗎，咁就其實幾危險嘅。咁我都係先走為上將比較安全啲。咁就而家咩使？哇！俾我睇到你啦。咁我喺個頂上面斬你。我大鑊，今次大鑊啦！今次大鑊！喂，今次死啦！喂，唔好！我打刀！
唔得啊！死人啦今次。哇！唔得啊！今次真係有少少驚險啊！其實呢，我咁樣開屏有少少公平喎。咁就應該要懲罰下嘅。咁如果要懲罰嘅話呢，咁就好啦。扣機嗰度已經係一個好好嘅懲罰，再加個 PK 咁就 OK 啦。好啦，咁我當懲罰咗自己啦。咁每一次開個和平，我都會懲罰自己嘅。咁就當一個咩啦？尷尬啦。咁就有雞肉啦。咁我終於捱到返嚟啦！估唔到我仲有呢一條狗命。咁就好彩嘅。咁就攻略失敗啊！最後都太大啦，實在睇嚟要攻略佢都有少少難度。咁我哋而家暫時釣住魚先啦。咁啲裝都打到爛晒啦，其實，哇！連個頭盔都扣一半啊！咁都係相對地有少少危。呢個山谷我都攻佔咗40至50% 度啦。咁至少新怪箱都俾我破壞晒啦。咁就我相信應該有機會可以攻略到嘅。咁就今次就係攻略失敗啦。咁就下一集一定會成功嘅。咁我哋釣多一條魚呢，咁我哋就完咗呢一集去啦。好啦，咁就 OK 啦。好啦，咁就食咗個雞先。咁就釣到唔少魚啊，今次都 OK 嘅。咁就覺得呢一個石壇冇用嘅，咁我就擺一擺喺側邊頂一頂先啦。咁樣啦就，咁就好啦。咁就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。咁就擺一擺返啲嘢先。咁就如果鍾意我影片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啦。咁就拜拜。